Hello，今日咧我就去咗深圳嗰邊夾公仔，跟住就呢個係圖圈嘅，呢個同呢個係夾出嚟嘅。咁就開咗個數學嘅盲盒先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唔知咩嘅，好似個陀螺，應該係陀螺嚟嘅。跟住呢個我嚟畫畫嘅，呢個應該係我嚟畫畫咯。跟住你呢條嘢咧搣咗佢，跟住就可以喺度畫咁樣咯。呢個係筆袋，綠貓嘅。哇，好靚啊支筆！呢個夾啊！呢度上邊寫住馬氏誠意應該，我都唔係好識字。OK， 跟住插英文盲袋。OK， 一本簿，好靚。哇！呢個好多嘢玩喎。呢架車回力車嚟嘅，又係佢，不過有少少唔同嘅。呢兩個有少少唔同嘅，呢個大啲，呢個細啲。哇！哎呀，早知道我之前咧就唔買嗰個刨啦，喺度就拆到。咦，呢個好得意喎，恐龍化石嚟喎。哎呀，跌咗添，算啦，食一執。呢個入邊有嘢喎，好似不倒翁嚟，哎呀，呢個不倒翁嚟嘅。OK， 哦，明啦，呢個就係吸喺上邊呢度咁樣咯，應該係吸喺上邊嘅，唔係扭喺上邊嘅，扭，不倒翁嚟嘅啦，反正唔吸啦。呢度有一個陀螺，跟住而家就踩個哪吒，點開咧？哪吒嘅鏈喺香港你要買10幾蚊個，18好似，喺文具店見過，好假嘛！咁今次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